個經濟體係非常之蓬勃，係好恐怖嘅一件事情，好恐怖，即係有少少。佢話咧，其實有一個咁樣嘅公司啊，叫 Emergence AI 啦，咁咧就做咗一個好似我哋以前玩 SimCity 啊咁樣嘅實驗啊。佢就係揾一啲 AI 咧去管理一個城市。我諗佢入邊設計咗某啲嘅參數啦，咁我唔識啦啲 program 嘅嘢。但係總之將呢個城市、將一個國家，如果交俾 AI 打理咧，會發生咩事咁樣？咁咧嗰個實驗係好有趣。咁就呢四個咧，佢哋就好似頭先 Laurie 嚟講啦，就係話咧，佢哋每一個大數據語言模型都管轄佢哋自己嘅虛擬城市。咁嗰個虛擬城市嘅藍圖咧，就係用紐約市，即係一個已發展嘅經濟體嚟到做一個藍本嘅。大家都係同一個起跑線嘅，四個大數據語言模型，大家都同一個起跑線。咁佢同埋咧就係嗰啲 researcher 啦、科學家咧，就再加多一個共用嘅，即係共存嘅一個經濟體落去。咁就將嗰四個大數據語言模型就將佢哋入邊嘅 agent 咧都放埋落一齊，就做咗第五個嘅經濟體出嚟。咁就將呢五個經濟體同時運行15日，咁就睇下邊一個經濟體最繁榮。咁就基本上呢個就係個架構。咁出嚟嗰個效果咧，OpenAI 嘅 ChatGPT 先啦。咁 GPT 咧就 run 緊佢個 GPT-5嘅迷你版本。咁嗰個經濟體咧就非常之保守嘅。大家如果用過 ChatGPT，尤其是係 Copilot 個版本，係非常非常之保守。基本上你問佢一啲比較上嚟講係 edge 啲嘅問題咧，佢都唔答你嗰隻。咁咧佢咧就 run 咗咧，大約係冇15日喎，run 咗大約7日咧，就已經係成個經濟體係 collapse 咗啦，係崩潰咗。即係唔能夠再支持自己，唔能夠支持自己。點解咧？咁原因就可能真係太過保守嘅關係。係啦，餓死晒。如果你睇 OpenAI 就餓死晒啦，個個掛住講，可能係講一啲好高層次嘅哲學啊咁樣，佢就話：應該係咁嘅，唔應該做乜嘅，唔應該做乜嘅咁。到頭嚟全部人都餓死晒。但係其實咧 Grok 咧都未算最差，係啦 Gemini 咧先至係好奇特地咧係爆升到個罪案率係唔係講緊183個啊？係683個罪案率，多咗成4倍幾，非常之意外嘅就係咧，大家都以為，喂佢有成683個罪案率，咁應該係少過4日啦，生存嘅空間唔好講話15日啦，成個實驗 OK， 或者係 Grok 嗰4日就玩完啦。但係咧好奇怪嘅就係乜嘢？佢係完全冇問題，可以係 last all the way 過到15日。last forever 咁多罪案率嘅期間都可以 last forever， 同 Anthropic 嘅 code 係睇齊。OK， 完全過到15日之餘咧，個經濟體係非常之蓬勃，係好恐怖嘅一件事情，好恐怖，即係有少少咁，所以咧就得出個結論咧，就係話，咦，其實唔係話淨係罪案率高咁就會係個經濟體會好快 collapse，唔係咁樣嘅喎，係有其他因素係導致到一個經濟體係會 collapse 嘅。